我當年夠係23歲路口嘅時候做乜嘢啫，大佬？咁譬如你朋友邊度嚟嘅？咁都要嘅。咩事？咁嗰刻係諗咩㗎你？邊個嚟㗎？而家冇人識你啊！啱啊！歡迎嚟到公然作樂嘅全新訪問系列《公然作樂 VIP》。哇！呢個名度咗我哋幾耐啦，2個禮拜公然作樂 VIP。咁今日咧，其實呢個系列咧，我哋都會邀請本地嘅胡琴演奏家去同我哋分享學二胡同埋作為一個專業嘅樂師到底係咩回事嚟嘅。咁介紹下我哋身邊嘅嘉賓先。首先係有香港青年指揮家司徒健先生。呢度其實所有人都識咗好多年，司徒健先生突然間覺得好見外。不過節目做落去就會覺得大家會打開好多，係亦都係前香港中樂團嘅樂師啦。咁緊接住咧就有麥嘉賢同埋黃心豪，佢哋咧都係香港中樂團嘅現任嘅樂師嚟㗎，有前任同埋現任。當然唔少得喺我右手邊，竹韻小集嘅樂團聯合首席陳啟謙。係啦，咁今日我哋圍埋一齊係做乜嘢嘅咧？你係邊個咧？但係我係 Brian， 唔係我係 Longman 啊，咁就好明顯係同大家做啲唔同類型嘅音樂，但係咧都係一齊拉二胡拉咗好多年，識咗好多年㗎啦。節目開始嘅時候咧，有個小小嘅遊戲準備咗俾大家。咁呢度咧有4個信封，信封裡面咧就有各自一條問題，咁 A、B、C、D 大家揀啦。我 A 啦，我全部科都係 A 嘅。B 啦，的係阿的，仲有 B 同 C， 心好係隨便啦。肥 B 啊OK 喎，係咪睇得㗎啦？係啦，咁大家就俾個數字出嚟，就估下嗰個係代表乜嘢意思咧？有啲問題可能真係要諗一諗，係個答案係乜嘢？嗯，係。我得㗎啦，我。好，咁啊 A 先啦，陶健啦。32。腰圍。腰圍32。喂，其實呢個遊戲係講我啊嘛，即係唔係講佢啊嘛。OK。32全部失禮你啊！冇人答。支指揮棒咯。32支指揮棒。 32歲。誒嗱都叫，你都要兄弟。32歲都叫兄弟。係啊32。巴琴。係啱嘅，係32。正確答案係32歲。攞出嚟。有幾多把胡？我自己拉二胡常用淨係得一個嘅啫，即係真係用死一把㗎。32把胡係點樣嘅概念咧？個概念啊，個概念係一個櫃擠唔晒咯。其實好得意啊！呢個其實咁啱，因為我哋有3個係我同啟謙同心海同老師。咁就係其實就係俾老師荼毒咗。係啦，就係因為我老師其實如果叫小巫見大巫啊，如果我老師有過百把嘅時候，咁一開始咧就見到啲胡又開始嘈，尤其我同啟謙就有個共同嘅嗜好，做啲古董琴咁樣。咁樣買咧，我淨有一次係爛嘅，即係皮冇咗啊，聽唔到聲啊，試都唔使啦，即係你話俾我聽幾多錢就買啦。咁而家就越嘈越多，你完全唔知自己嘅。咁9把高胡啦，我有9把二胡板經啊，咁我又有椰胡、經二胡，係啦，二演我又有竹體，又好似有6寸嗰種嘅。我有去過蒙古度就離隊之後自己去買咗隻馬頭琴，然之後又有隻艾捷克，咁樣儲下儲下就有32呢個概念，都好彩啊，係唔算太貴嘅嗰刻。我諗大家都會覺得而家買琴就得，即係我諗見到好琴真係會走咗就揾唔翻啦，未必。係啊，呢個係真係啦係50到70年嘅琴，你知道唔會再出現嘅。而家呢一把琴咧，應該就大約係50年歷史到60年歷史左右㗎啦。嗱，碌過 Facebook 嘅朋友知道，其實除咗二胡、高胡、中胡之外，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胡琴啊。咁樣，咁大家有幾多個琴咧？其實20零隻多啦，廿零隻啦。係啊，總之就係知道我啲胡就好似我啲貓攞嚟做玩具嘅心咁樣，係日日都會爬下玩下咁樣。見到啱嘅咪價錢又 OK 嘅，咁咪買。最緊要價錢 OK 啊！最緊要價錢 OK， 最好就有人買咗琴，用住可以借俾我拉都 OK。咦？你好似望住我，係啊同我講緊嘢冇錯家言都多啊。有陣時朋友可能會玩咗一排唔玩，跟住之後就話：有冇興趣？我好俾我咯，橫掂我都想要多隻。咁譬如俾你朋友邊度嚟嘅？咁都有嘅。介紹我先。可唔可以做下我朋友？我都想要啊！但係都冇夠。仲等緊我放。係啦，冇錯。哎呀，咁最後心號啦。我又少啲嘅。
就8-9隻到啊，一隻搖8-9隻啊， 9隻8-9隻隻同埋一對白沫就同陶健買嘅，但係好可惜就係到而家都未用過。我諗睇緊嘅觀眾未必明，二胡咪二胡咯，點解我要有咁多隻咧？係唔係喺唔同嘅場合會用唔同嘅二胡嘅咧？我記得我讀書嘅時候，直情考 major 咧，我會考呢一首歌就用呢隻琴，考另外一首歌用另外一隻琴去考。即係譬如協奏曲嘅，我會有一隻專係拉協奏曲嘅胡。拉傳統作品會有一隻專係拉傳統作品，甚至係可能劉天華就用劉天華有一隻琴拉，阿炳用阿炳，孫文明就用孫文明咁樣。適合嘅琴去拉，適合嘅作品係好重要。係啊，絕對同意呢一個，因為我都係咁嘅。我記得我畢業音樂會係6隻歌6隻琴，就算比如說我想拉3隻華賢君嘅歌，但係我想用唔同定弦，我都會有機會用3隻琴拉。哇！淨係講我哋有幾多把胡，都原來有咁多嘢可以分享。咁我哋嗱 move on to 第2條啦。係喎，咦？我哋其實第1條我喎，先同我先同，我嗰個數字啱啱同你係調轉嘅23 ，23歲數咯。深浩23歲，卜卜脆。你又冇23隻琴啦，可能打劫完你屋企就有。打劫完就唔止23隻啦，係咪？啱佢出得街㗎。睇唔睇各位？係咪啊？係係啊！啊！各位觀眾，今日最年輕嘅一位係深浩啊，23歲，係香港中國傳音樂士，非常之犀利。我當年就係23歲路口嘅，嗰時候做乜嘢啫，大佬？係啊好，受刺激我知㗎。而家係讀緊 APA 嘅 master。係啊，其實深浩同埋陶健咧係有啲特別嘅淵源嘅。我哋有啲特別嘅淵源。喺南北度認識嘅，就係大師兄嚟嘅。咁就細個咁啊拉下琴啦，就冇啦有個人行咗埋，唔知做乜嘢，就係咁話你唔知做乜嘢？點解咁樣拉琴嘅？佢錯喎，咁一個人係咁咩都鬧啊，咁啊唔知發生緊咩事。一埋嚟就批評邊個嚟㗎？你，咁啊係。哇！咩事？咁嗰刻係諗咩㗎你？邊個嚟㗎？而家冇人識你啊！ OK，第一次其實好有印象就係佢拉故都風情，係啊，就拉得好好。咁嗰年就冠軍，都又唔係好關佢事嘅。啲師兄係咁啊，讚完都係要保留翻少少。哦，梗係啦，呢啲咁樣先至有啲 pride 有進㗎步。 8歲之後咁，我哋就唔去 APA 啦。我哋係都係黃允元老師學生，同余佢係老師學生，所以個淵源都一路咁樣一路去。我哋挑戰埋嘉賢先啦。八嘉賢係8。八唔係因為我住8樓。我最多一日練幾個鐘。係嗰一排係開始準備考中樂團嗰陣時，咁因為要準備好多歌，高胡就比較簡單，都係拉翻廣東音樂。二胡嗰首就嗰時嚟拉高小清第一，chord changes 比較豐富嘅。中胡就比較難咗，飯都冇食咁樣去練嗰陣時真係。即係有唔同嘅樂器，有唔同嘅風格。係啦。讀專業就一定會經過呢啲咁刻苦嘅時刻㗎啦，係咪咧？靜晒嘅點解？係咪因為真係你 follow 翻個數字講下鐘數咁樣㗎啦係要，最多一日練13個鐘，拎啊！練30個鐘，即係 violin 係啊。讀 APA 我哋嘅目標係，我又真係冇乜喎，我可以話我你咁樣打爆我。我諗，唔係我以前喺 APA 練琴係一路睇劇一路練琴嘅。我都有㗎，我都有呢樣嘢㗎，係啊。因為你有時要 distraction 㗎嘛，用緊唔同嘅部分去內化件事。係啦，即係得隻口嚟啫。係。咦6架車。我都想啊，6場讀者會唔會我都想開到6場？畢咗業6年，未到6年，係啊，跟咗幾多位老師？數下先，即係肯定。咁即係唔係？真係。唔係啊，應該8先啱啊，呢個數字係。啊？係啱啱數錯嘢，識咗我哋8年。識咗你唔止8年啦。點會止8年啦？唔好玩啦！呢個時候有買講，我哋公然作樂係2012年成立嘅，因為胡琴重奏樂都8年。但係你哋之前識更加唔止8年啦。咁所以8真係唔知喎。玩到幾多個樂團？啱啊！終於估到。係俗語一句説話：少年你太年輕啦！我收翻呢句説話，其實係同一班人嚟。咦？係啦。我由最細個開始玩嘅 CCO 啦，都係 MO 入邊啲樂團，因為細個讀
音樂事務處。音樂事務處係啦，咁就之後變咗青年中樂團啦，YCO 啦，即係我哋好多人大家識大家嘅一個地方，IY 幫手嘅，總共4個。演藝啦，入咗演藝。咁讀演藝嘅時候，其實每年都有去中樂團度做實習，或者係去學習嗰啲大師班咧，嗰啲我都 count as 玩嘅。咁之後就係竹環，仲有一個係咩？愛樂，係啦，咁就8個，係一個成長嘅階段嚟嘅。2個有3個啊，仲有我有拗 DB，有 DB，仲有 AK 4個。嗱，今集咧我哋就知道咗我哋幾位嘉賓嘅背景啦，亦都挑戰咗我哋友情嘅底線啊！呢個小遊戲。咁下一集翻嚟咧，我哋繼續會同呢幾位朋友咧去講下二胡嘅技術同埋配件。中意呢個系列嘅訪問嘅朋友咧，記得俾個 like、留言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我哋下一集公然作樂 VIP 再見，拜拜。有好多朋友問我，佢話 Longman，你1個鐘拉60萬個音，就嚟個 sorry。我唔知你會講呢個，我真係好想，我已經知道要講啲係咪成我真係唔知。我已經知道要講啲你1個鐘拉60萬個人，我揸啲 report 㗎啦。